哇！呢碗係咩嚟㗎？我自製嘅豬油渣麵咯，大家覺得點啊？個賣相吸唔吸引呢？啊？除咗係豬油渣之外，我仲加咗炸過嘅豬腩肉啦，跟住然之後仲有自己炒嘅辣菜脯啦。我而家一路講一路流口水啊！大家想知道點做？又嚟睇片啦！不過事先警告啊，超長片啊又係毫無保留嘅細節，做生意嘅 formula 嚟嘅。大家如果喜歡嘅話，又有需要嘅話，即管攞去做生意啦，我唔介意嘅。多謝大家啊！去片。好啦，大家晚上好啊！咁呢，因為最近呢就炸咗豬油，咁所以呢今晚我唔煮飯食啦，食咩嘢？食豬油渣麵。咁啊，亦都應承咗大家啊，咁啊可以同大家即係分享一下點樣煮呢個豬油渣麵啊！我相信呢，而家應該好多觀眾呢已經跟緊我做咗豬油，然之後留起咗啲豬油渣，係咪啊？咁就到底豬油渣麵係點做嘅呢？其實呢都係嗰句好簡單㗎咋。嗱，咁呢我首先一件事呢，我就係為咗要方便個程序啊，咁所以呢我就先係淥咗麵先，因為點解呢？因為我要淥麵呢，係淥嘅係上海麵啊嚇。嗱，豬油渣麵呢其實係用上海麵整㗎噃嚇。咁而家呢，我開翻大個水啦嚇。嗱，呢啲泡呢唔係唔乾淨啊，因為我先頭嗰隻鑊呢係烚過，即係飛過同啲豬腩呢就飛過水，所以呢就有少少油啊。好嗱，咁呢呢個上海麵呢，咁啊大家因應大家嘅口味啦，咁就點解我要做咗佢先呢？因為我想個步驟順利啲啊，咁所以呢。我就放咗落去先，滾水放麵啊，咁啊可以中意嘅咧煙韌啲就得，或者煮腍啲都得啊。咁嗱，而家咧我趁住呢個煮麵嘅時間咧，我就同大家介紹下材料啦。咁首先，梗係豬油渣啦，嗱呢啲炸完豬油嘅豬油渣啊。跟住然之後咧，其實豬油渣麵就唔係淨係豬油渣嘅。梗係唔少得呢個主角豬腩肉，咁我呢度咧大概買咗10安士到接近半斤啦 ，OK， 接近半斤。咁咧嗱，呢個咧我就係用呢個薑片啊、青花椒咧就已經飛咗水去咗個雪味㗎啦。跟住然之後切係點樣切咧？就切呢個係條形啊，切呢個條形 ，OK。咁啊，跟住嗱呢啲啦，因為個短嗰頭啦，咁我冇計啦嚇，都係條形啊。咁點解要切條形咧？因為等緊方便我炸。咁咧，記住喎，因為要炸，所以一定要抹乾水。嗱，大家睇到而家好乾身嘅係咪？好啦，跟住落嚟介紹其他嘅材料啦。嗱呢次咧，我又要落呢個天然味精啦。我講過好多次啊，植物啊，即係呢個醃嘢咧，其實係好容易有味精嘅。冬菜點解咁多人中意食呢？其實冬菜呢係最重味精味嘅，但係佢冇落過味精落去㗎。不過呢，因為佢醃嘅過程當中呢，就有呢個係即係有呢個係產生呢個天然嘅味精啊，所以佢特別好味嘅。咁跟住然之後呢，嗱有呢個冬菇等等啊，我搞一搞啲麵先，咁啊搞散佢啦。咁啊，呢個上海粗炒嗰啲粗嘅上海麵嚟㗎嚇。好嗱，咁啊繼續烚啦。通常咧上海麵要10幾分鐘嘅，所以我慢慢講。好啦，嗱跟住然之後咧，咁啊冬菇啦。咁咧呢啲冬菇咧我就浸開咗嘅。咁啊，如果用暖水滾水浸嘅話咧，半個鐘頭就用得㗎啦。OK。咁跟住然之後，我為咗佢重啲嘅味咧，我連冬菇丁都攞埋落去煮湯啦。咁啊嗱，再講一次啦，呢個冬菜啊，天然嘅味精啊，所以咧，邊個夠膽喺我面前講我唔食味精咧，我就取笑佢啊！好啦，跟住然之後咧，其實咧有呢個用呢個薑片啊，同埋咧就係紅葱頭咧就係起鑊嘅 ，OK 得唔得？
咁啊有呢兩樣嘢啦。跟住然之後咧，嗱梗係有呢個係芫茜啦。嗱跟住然之後有葱花啦，咁呢啲都係全部準備好晒㗎啦。咁我呢啲屋企成日都大量嘅。咁當然要食豬油渣麵啊，梗係少不了乜嘢啊？哇！呢個親自整嘅，自己手作仔啊！炒錯辣菜脯，嗱呢個咧就喺另外一條片介紹啦。咁咧而家咧就先嗱啲麵咧，我見到佢都差唔多得㗎啦，我睇睇佢先啊。嗱，所以話咧識整嘢食嘅乜都係自己整嚇。雖然咧就真係花少少時間嘅，但係咧整出嚟之後咧，哇！真係嗰種滋味啊，係難以即係代替嘅。好啦，嗱呢個時候咧，咁我哋咧就要嗱呢個啦。仲有我梗係要食我嘅嘢嘅時候，梗係少不免乜嘢啊？梗係菜啦。嗱咁啊，大家自己睇個時間碼啦。嗱，大家睇到咁佢都仲有啲硬嘅，咁咧我哋繼續再烚一烚佢先嚇。嗱咁啊，基本上咧，我而家用嘅材料咧就同某一間嘅好出名食呢個豬油渣麵嘅個豉油鋪好似係女嘅，差唔多。但係出嚟嘅味道如何咧？我當然唔敢同佢攀比啦，但係絕對唔差嘅。咁啊，記住喎，豬油渣麵咧，其實本身咧就淨係落呢啲就夠噶啦。咁當然落埋呢啲咧，煮佢咧，咁啊當然係相得益彰啦。但係其實豬油渣麵你可以當佢車仔麵食，加其他嘢，午餐肉啊、煎蛋啊，咁啊或者係買啲燒臘翻嚟啊，咁啊擺落去啊，或者落啲丸啊、牛丸啊、魚蛋啊嗰啲落去都得嘅。即係呢個係豬油渣麵咧，只不過係你可以當佢係一個麵底咯。OK， 我檢查下先。好嗱，呢個得啦，差唔多啦。跟住然之後熄火啦。點解我要檢查下咧？好衰鬼先頭，大家有冇發覺嗰啲上海麵有咩唔一樣啊？梗係唔係新鮮麵啦，佢都唔知擺咗幾多日啦，乾晒啦。所以咧，我就特登要係即係要檢查一下佢。如果係新鮮嘅麵咧，就唔會咁硬嘅。但係都唔緊要嘅，其實嗰個當然有新鮮麵係最好啦。冇嘅話都唔緊要嘅，因為我哋可以煮腍啲佢噶嘛。嗱，咁啊跟住然之後攞隻篩嚇。好嗱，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攞去過冷河啦。嗱，咁啊直接啤水啦。嗱，炒麵就唔使過冷河啊。嗱，我知道大家咧係知道係有呢個上海粗炒㗎，係咪？如果你攞嚟炒嘅話咧，就唔好過冷河啊！記住啊。但係如果係淥麵嘅話咧，我哋就要過冷河啦。因為點解咧？佢嗰個熱度咧係會令到佢咧吸水吸得好快，然之後令到佢個心咧就好腍嘅，咁變咗咧個口感咧就有點而不對啊！好啦，跟住然之後我倒咗啲水佢啦，大家等我一陣啊！又要出動我嗰個刷啦。嗱，即係大家咧見到嘅鐵鑊有個好處啊，我中意點冇佢都得。咁咧，如果係有呢個竹刷嘅話咧，咁我哋變咗咧，我哋嘅手可以保持乾淨咧，但係嗰個鑊咧就可以洗得好乾淨。咁呢啲竹刷喺邊度買咧？就係去上海街，油麻地上海街啊！咁啊賣嗰啲專業廚具嗰度就有噶啦。間唔中咧，嗰啲屋村咧，嗰啲舊嘅即係家品店都有機會有機會咋？因為而家呢啲咧喺市面上。即係喺市區咧，已經係失傳咗好耐，失蹤咗好耐㗎啦，已經。嗱咁啊，
我就繼續啦，用翻琴日嗰個即係個炸豬油嗰啲豬油啦，跟住然之後咧放落去啦。點解要用翻佢咧？因為咧呢啲其實我哋可以係乜嘢啊？梗係可以繼續等佢繼續精煉啊！等嗰個豬油咧更加係濃嘅。好啦，哎呀，原來係嗱呢個爐真係發我脾氣啊！即係舊爐冇辦法，要等一陣，一二三 ，OK， 好啦，嗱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將呢個豬腩咧就放落去啊！嗱，大家睇到嘅佢剛剛好咧，嗰啲油係浸咗大概2/3位嘅啫，差唔多噶啦。屋企嗰啲唔使咁，即係唔使咁多油噶。好，嗱呢個時候想呢個豬腩肉炸得靚點啊？閂細火啦，細火啦。嗱咁啊，慢慢由得佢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咧就用呢個馬標，逐5分鐘去同佢計算。嗱，咁我就先係，搞乜啊？等等啊！個鐘唔知係咪有水啊？即係我成日擺個爐頭咧。好嗱，1、2、3、4、5 ，OK。咁而家咧，我就俾佢5分鐘啦，個時間啦。OK，好啦，嗱，咁啊5分鐘之後再睇下個效果先啊。再講一次，豬油渣麵好簡單嘅啫，大家睇住我點做啊。不過需要啲時間。好啦，嗱，而家咧第一個5分鐘就響咗啦。我檢查下啲。嗱，我而家咁樣擋住佢啊！如果唔係，我驚住會爆啊！嗱，咁咧，而家咧，我哋就將佢攪散佢啦，咁啊換轉第二邊去炸佢啦 ，OK？嗱，要炸得透啲，要炸得乾啲㗎嚇，即係豬油渣麵，我哋就一定要咁樣炸嘅。咁咧。而家咁樣，我哋炸呢個豬腩肉咧，就變咗咧，我哋可以炸得佢夠甘香、夠脆口嘅時候咧，咁我哋，嗱彈出嚟啦。咁咧我哋就可以將呢個豬油用翻去，即係我哋嘅舊油上邊啦。咁咧而家呢一兜油咧就更加係，即係會係更加之係濃縮啊 ，OK。嗱咁咧，而家咧，我哋就唔使再唔使5分鐘啦，因為佢都燶燶地啊。咁我俾佢3分鐘啦，咁啊留翻少少個窿啦，咁我哋炸嘢就係咁樣啦，3分鐘，因為比較少啊個量，所以可以快啲。好，轉頭炸好咗，我哋睇下個結果啊。好啦，嗱咁咧3分鐘又過咗去咯，咦？哇嗱呢個咁啊靚啦，熄火先。唔好講咁多啊！熄咗火先。嗱，而家咁樣炸到咁樣咧，就正啦。等陣間咧煲翻啲湯出嚟咧，哇，不得了啊！而家全部都好脆口啊！好，嗱咁咧，我跟住落嚟裝翻啲油咧，我就唔俾大家睇啦。OK，咁啊。再開機嘅時候，我哋就開始炒嘢，起鑊炒嘢，煮湯底咯喎。Hello，嗱咁咧，而家咧我就已經再燒緊鑊，大火燒鑊啊，咁咪燒到起晒煙啦。用翻先頭嗰啲油，咁咧我哋第一時間咧就將啲薑片擺咗落去先。
跟住然之後咧就將個紅葱頭都攞落去爆。嗱咁啊，記住要爆香啲薑同埋啲紅葱頭啊！跟住然之後咧，我哋稍為等個紅葱頭爆得靚少少啊！咁咧等佢啲香味出咗嚟，跟住然之後咧就將呢個冬菜掟晒落去。嗱，想呢個係即係想呢個湯底咧好味咧，咁我哋好需要咧就係將呢個係冬菜咧就炒得比較透啊嚇，最好有少少即係香香地嘅感覺。嗱咁如果覺得咧係太過係即係太過猛火啊，熱嗰頭啊，抽一抽隻鑊啦。好，跟住然之後。咁啊，將啲冬菇啊，所有嘅料擺晒落去。好，嗱呢個時候咧，哇，嗰啲冬菜炒到佢香，嗰種香味就出咗嚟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放水啦。咁啊，大概咧放水咧就放2500cc 度啦。咁點解要放咁多咧？因為咧跟住落嚟咧，我哋就要煮得比較耐嘅，將所有嘅炸過嘅呢個腩肉放晒落去啦。跟住然之後，亦都將呢個係呢個豬油渣放晒落去。嗱，呢個湯底咁樣去熬出嚟嘅。OK。好啦，嗱，跟住然之後咧，一如我之前所做噶啦，咁咧就呢個時候放一羹鹽落去，等佢鹹鹹地，跟住由得佢煮，跟住然之後上鑊蓋，咁要幾耐時間咧？30分鐘到，30分鐘之後咧，咁我哋就可以再放麵落去煮啦。OK。好，嗱咁我而家先計時咯喎，咁咧30分鐘之後，我哋就睇下嗰個湯底會變成點咯喎。OK，好啦，終於30分鐘就響咗啦，咁我哋睇下而家個效果先。喂，哇嚇奶白色似樣啦，啊！呢個豬油渣麵就係要咁嘅。嗱，不過咧實水已經係冇乜啦嚇。咁啊，呢個應該有少少偏鹹啦，睇下先。係啦，冇錯啦。嗱，佢而家唔夠水㗎，咪放埋麵落去一煮咧，就乜都冇晒㗎啦。咁所以呢個時候咧，我哋咧再加翻大概係800ml水落去。啊，嗱，大家睇到嘅，我加咗水落去都仲係咁白㗎，係啊。其實一個好嘅呢個係豬油渣麵咧，係真係白色嘅。大家知唔知點解啊？我講咗成年啦，啊！大家知唔知點解會變成奶白色啊？嗱，又一次證明啊！我先頭我係落咩㗎？我係落清水啊、冷水啊，但係豬啊都一樣變成奶白色啊！點解啊？大家知唔知道答案啊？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加翻水落去咧，咁啊，好似都仲爭少少水啊，因為咧我擺入面咧一煮咧就好快索晒啲水㗎啦。嗱，咁咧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要做乜嘢咧？加個豬味嘅濃湯寶。嗱，因為咧呢個係唔夠味嘅，雖然佢鹹啊，咁啊加一粒豬嘅濃湯寶就夠晒味㗎啦。咁咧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再煮滾佢。嗱，我攪翻開佢啲水咧，都依然係奶色嘅，雖然唔係白色嘅，有少少黃黃地啊。大家諗到個答案未啊？呢個咪就係乳化現象咯。之前我喺煎魚湯嘅時候同大家講過嘅，乳化現象咧唔關冷熱水事嘅，係關咩事啊？經過高溫處理嘅動物油脂，豬油啊炸過啦，係咪啊？200度咁樣，100幾200度係咪啊？咁嗰啲豬腩肉又係炸過啦，又係100幾200度係咪啊？所以
你一放水落去一煮，佢咪變白色咯。呢個就係乳化現象。所以我之前我都講過喺煎魚湯嘅時候講過，只要大家明白咗個原理之後咧，咁其實咧你係豬油雞都可以做到奶白色嘅湯出嚟嘅。只不過某一啲魚咧，佢做出嚟嘅魚湯咧係特別奶白色咁解嘅啫。而其他嘅肉類咧，就可能會帶少少嘅即係偏黃嘅一個色澤，但係都係奶白色，同埋鮮牛我飲落去咧係好滑嘅個湯。OK， 好啦，嗱咁咧，依家咧我就等佢滾啊！嗱，而家咧嗰啲炸完嗰啲豬腩肉咧，因為我煲咗佢成半個鐘頭咧，佢就軟身晒㗎啦。OK， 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再放晒啲麵落去，就唔一定要等佢大滾啊！咁點解我先頭咧唔一早落定嗰啲豬骨咧，即係嗰啲濃湯寶咧豬味咧？個原因就係我唔肯定到底佢夠唔夠味啊！咁所以我先分兩個階段落。咁但係如果係知道咗佢唔夠味嘅話，就一早落都冇問題嘅。咁就最緊要咧，放麵嘅時候咧，我哋嗰啲湯水咧就要係夠。即係要夠足夠啊！因為呢啲上海麵咧，我哋咁樣煮咧，佢係好吸水嘅。OK， 佢好似粉絲咁樣嘅。嗱，我呢個咧就高級過即係一般車仔麵檔嗰個油渣麵㗎啦。因為點解咧？夠晒奶白色啊，材料絕對豐富啊。OK， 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冚翻少少蓋，咁咧。就煮佢咧，就係4分鐘。4分鐘之後，我哋就可以食得啦，揭曉。OK， 突然間見嚇。喂，4分鐘又搞掂啦！唉，等咗好耐啦。哇似唔似樣啊？嗱呢個時候點解我要4分鐘而唔係5分鐘咧？因為我仲要落菜啊。咁落我自己嗰份先啦，等陣間個衰仔要食嘅時候我再落啦。嗱，咁咧理論上我哋咧呢個係我哋加完個濃湯寶之後咧就夠晒味㗎啦，因為事後又加水啊嘛，就唔會過鹹嘅，嗰個味道就剛剛好嘅。咁記住因為本身咧係有通菜喺度嘅，嗱咁就得啦，咁熄火啦。一個美味嘅呢個係豬油渣麵，咁就完成啦。好啦，嗱呢個時候咧，咁梗係我要擺翻埋啲嘢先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就要係哇正啊！哇，真係好期待啊！我真係好耐冇整過豬油渣麵啦，講真咁點解我會識整咧？咁我之前都透露過啦我同我嗰個便當師傅嘅拍檔咧就開餐廳嘅，其中一樣出品咧就車仔麵，有車仔麵啊，點可以冇豬油渣咧？嗱呢個咧就係豪華版因為都幾重本下嘅。大家等我一陣我擺好之後咧大家可以睇到一路睇住我嘅效果OK？ 哇！不啲豬油渣，不啲豬腩。嗱，呢個湯麵咧個特色就係好滑嘅。好，嗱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放芫茜落去啦，放芫茜放喺中間啦，放喺正中間啦。哇！呢啲仲唔係超級豪華版，因為咧你根本唔可能會有有呢個呢種咁嘅待遇嘅。好啦，嗱跟住然之後咧，哎呀地方淺窄所以咧就比較亂少少。嗱
咁啊，跟住擺啲湯上去啦。咁啲湯，因為啲芫茜咧本身咧就好快咩嘅，即係好快熟嘅，所以咧大家唔需要擔心。哇！跟住然之後，梗係攞我嘅今晚嘅特登為咗嘢為咗嘢豬油渣麵啊，炒嘅，哇！嗱，本身咧呢個麵咧就已經唔係好鹹噶啦，講真，所以咧加埋呢個辣菜脯咧就剛剛好嘅，跟住然之後，嗱，等我做埋呢個咩先啊？好，close up。點啊？大家覺得呢個豬油渣麵好唔好話咁咧呢個豬油渣麵咧就可以絕對可以講咧，就比大部分嘅即係做緊生意嘅檔口咧就豪華嘅，因為其實咧嗱呢個麵就十蚊啦，呢兩個麵跟住然之後咧嗰個呢個係呢個豬腩啦，就25蚊啦。跟住然之後咧，豬油膏各樣啦跟住然之後咧就各種各樣嘅配料啦咁樣。呢個咧豪華版咧嗰個成本咧就接近係50蚊㗎啦。咁但係50蚊當中咧，咁呢個咧其實咧就可以做成5-6個 order 嘅。OK， 咁啊5-6個 order，咁你自己計下啦。呢一碗咁大碗嘅豬油渣麵咧，即係嗰個賣嗰個價錢咧，應該點都要去到30蚊以上噶啦。OK， 好啦，嗱咁我就總結一下啦，咁我就唔好自吹自擂啦。首先咧，嗱一個好嘅豬油渣麵，等陣先，我攞隻羹我飲下啖湯先。係啦，啱啱好啦。嗱，一個好嘅豬油渣麵咧，我而家啱啱飲完呢口湯咧，係好滑嘅，順住個喉嚨一咕一聲，即係唔使咕啊，佢自己會流落去嘅，好滑嘅感覺，真係好 creamy 嘅感覺。嗱，豬油渣麵咧之所以吸引人咧，就係佢嗰個 creamy 嘅湯底。咁如果係咁嘅話咧，大家有去過好多嘅車仔麵檔賣嘅，即係呢個所謂嘅豬油渣麵咧，嗱，好坦白講，佢哋個湯底係唔夠 creamy 嘅。即係 creamy 係咩意思咧？中文係即係好奶油嘅感覺，滑捋捋嘅感覺。大家知唔知點解我呢個湯底會滑捋捋咧？全靠全靠咧就係我落咗依啲。嗱，呢啲咧就一般嘅，即係呢啲豬油渣咧，除非你自己親自炸豬油嘅啫。如果唔係咧，就冇呢部分嘅就係因為有咗呢部分咧，所以我個湯先可以個湯底先可以咁 creamy 嘅啫。OK， 嗱，咁我俾大家睇下，實際上咧嗱，呢啲大家睇下先，對唔對到？係啦，對到啦。嗱，就係呢一塊啦。咁呢啲咧就係煮開咗嘅，即係煮開咗嘅呢個係煮開咗嘅咩？煮開咗嘅豬油渣。就係因為有呢部分咧，所以先至咁 creamy 嘅。記住啊！咁所以點解咧？我話喂，既然我都炸咗豬油啦，咁多豬油渣擺喺度嘅，因為市面上咧其實佢哋點講咧？因為佢哋唔係專炸豬油嘅，咁佢哋都係買翻嚟嘅嗰啲豬油，一桶桶賣嘅，就好似生油咁嘅一個鋁罐就嗰個鋁罐就應該係10升啊！我唔記得係咪10升啦。定係8升，我唔記得咗。咁咧，嗰啲鋁罐買翻嚟咧就白雪雪咁佢嗰啲咧就係用冷炸法，所以佢做到白雪雪。但係我哋自己整嘅咧就係叫做熱炸法。熱炸法咧就要落油嘅，咁變咗咧佢溝淡咗之下咧，佢就冇辦法做到白雪雪嘅。OK， 得唔得？咁所以咧
一個靚嘅豬油渣麵咧，就一定要自己，就算冇豬油咧、冇豬膏嘅話，都要自己買翻副翻嚟炸咗之後，先至愛嚟做個湯底，咁樣先至可以做到個 creamy 嘅效果嘅。咁大家喺出邊食咧，就比較寡啲、清啲嘅湯底。點解咧？因為佢就係少咗炸完豬油嗰啲豬油渣。咁但係先頭我係咪落咗腩肉嘅肥嘅腩肉嘅？嗱，肥嘅腩肉係代替唔到豬油渣嘅，因為點解咧？之前曾經有觀眾就話：喂，你炸豬油識嘢喎，識得用豬網油喎，即係叫做內臟油。嗰一塊咧就係邊度嚟嘅咧？就係大家咪食到好靚嘅排骨嘅，好瘦嘅。你知唔知道排骨咧彎嗰部分其實咧入邊咧佢未開封之前咧，即係未剁開一嚿嚿之前，一塊塊之前咧，其實佢係有一層油係覆蓋住呢個部位嘅。OK。而我買嘅就正正就係覆蓋住呢個部位嘅嗰部分嘅油，係所有豬油裏邊係最靚嘅，亦都係做豬油渣最靚嘅，明唔明白？只有咁嘅情況之下，我哋先可以煲個湯出嚟咧，個湯底係 creamy 嘅。就算 even 你調味唔得咧，你個湯都係 creamy 嘅，得唔得 ？OK 嗱，咁啊呢個第一樣嘢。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咁，喂，淨係豬油渣唔夠㗎，咁 dry 係咪啊？咁所以咧，我就要加啲腩肉過去，炸過嘅腩肉。但係炸過嘅腩肉好硬㗎嘛，雖然佢好香口啫，但係好硬㗎嘛。咁我有咩辦法咧？就係要連埋啲豬油渣一齊炒好個底料。個底料係乜嘢啊？薑、紅葱頭，跟住然之後咧就係冬菜。炒好咗呢個料頭之後咧，就攞水加埋呢個腩肉，加埋呢個係豬油渣。一齊落去燜煮個湯頭出嚟。咁煮咗呢個湯頭出嚟咧，呢個湯頭就會變成白色噶啦。點解會變成奶白色啊？點解會係又係 creamy 噶？因為咧呢個叫做乳化現象，所有嘅肉類動物油脂經過高溫處理之後咧，你再撞水落去煮咧，就會出現呢個現象噶啦。所以咧，再講一次，唔好再拗熱水定冷水啦。之所以用熱水係因為你用緊易潔鑊先要用熱水嘅啫。咁呢個係另外一個討論嘅範疇，今日唔長氣啦。OK， 得唔得？好啦，個問題就係我哋好食嘅嘢咧，就一定要時間嘅。所以大家見到我慢工出細貨，喂，炸豬油都唔係炸嗰個即係嗰個豬腩都講緊嘅要成10分鐘啦，係咪啊？我煮個湯都要30分鐘啦，係咪啊？再加埋我煮個麵再調埋味，點你都要50分鐘先有得食。但係好食嘅嘢就冇辦法㗎啦。我可以同大家講，我先頭試個湯味係非常非常之正㗎。仲有一樣嘢嗱，大家見到嘅，我先頭咧係用咗5分鐘嘅時間咧，差唔多5分鐘嘅時間去煮個麵嘅，攞個湯頭。點解咧？第一俾佢吸味，第二咧。就係其實咧，豬油渣麵咧，除咗個湯係好滑，我可以同大家講啊，大家可以係連個湯都飲埋㗎呢碗麵。OK， 咁啊，除咗呢樣嘢之外咧，仲有一樣嘢咧，就係我哋咧喺煮湯頭嘅時候咧係先落鹽嘅。大家知唔知點解啊？因為落咗鹽在先咧，可以更加有效地去抽出嗰個肉味出嚟嘅。咁上一次我整冬陰功嘅時候，大家有冇跟住做啊？我煮個冬陰功嘅湯底嘅時候，係咪用清雞湯啊？我清雞湯嘅時候咪用鹽啊？大家有冇試過做過啊？做完之後係咪覺得嗰嘢清雞湯？哇！大家都係30蚊我買2升嘅嗰啲所謂清雞湯仲唔夠味添。我自己買30蚊嘅雞殼翻嚟，喂，我自己慢慢熬，用時間熬啫嘛，仲好味係咪啊？個功勞除咗係因為有雞殼之外咧，梗係落咗鹽啦。因為個鹽咧可以係有效咁將個肉香揮發到去嗰個即係嗰個湯頭嗰度嘅，得唔得 ？OK， 咁所以點解先頭我一落水嘅時候咧，我就即刻加羹鹽落去，就係咁解啦。好啦，淨係咁樣就好寡嘅。加埋冬菜咧，都係好寡嘅，得個死鹹嘅啫。咁有咩辦法咧？冇辦法，因為你唔夠料啊嘛。OK， 你要煮到好濃啊個湯，所以咧我哋要調味嘅時候，淨係加一粒濃湯寶就已經夠啦，得唔得 ？OK， 嗱，基本上就係咁多啦。咁啊，再加埋我哋自己炒嘅
呢個係辣菜鋪，哇！呢碗麵不得了，我而家越講就越流口水。嗱，今日咧呢條片咧應該都幾長下噶啦，冇辦法，真係唔好意思啊！好食嘅嘢就真係要時間嘅。我嘅片係就係煩人啲，係就係多嘢講啲。但係如果大家咧仔細去聽嘅話咧，一定可以聽出意由，一定可以聽出大家一直以嚟嘅疑問。喂，點解啲嘢咁難整嘅？因為魔鬼盡在細節中，好多人唔會講咁多細節俾大家聽嘅。咁我再講一次啦，我之前個拍檔，我同佢開餐廳嘅時候咧，就係做個車仔麵，所以呢啲咁嘅嘢 easy job 啦，係咪啊？再加上有人話我即係好 talent 喎，即係有呢方面嘅天才啊、天賦啊，咁我又真係㗎，因為我食過一次之後，我就會記住個味道。唔係點解我啲條影片咧起香港人啲味道回憶啦？其實講真，香港人香港餸咧就差唔多俾我食暈咁滯㗎啦。但係喂，全世界仲有好多嘢㗎嘛。咁我食其他地方嘅嘢，咁我作為香港人都係叫香港人的味道回憶係咪啊？咁所以咧，點解要改呢個名咧？就係因為我好多時候食一次我就記得啲味道，然之後自己屋企慢慢翻去撞下就撞個味道出嚟啦。大家唔嫌我煩氣嘅，睇住呢個咁好賣相嘅嚇，絕對係比做緊生意嗰啲好。因為點解咧？佢哋好細細碗咧，都係20蚊、20零蚊嘅啫。但係我呢碗咧，絕對係超值嘅，材料豐富啊，真材實料啊，再加上嗰個湯頭先緊要，係滑不流口嘅啊。OK， 好冇？嗱，咁啊唔講咁多啦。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呢個做法嘅話，就跟住一齊做。嗱，其實咧，大家可以柴我台嘅，不過敬請一樣嘢咧，就係你要柴我台之前，你要跟住我一齊做。有啲乜嘢你覺得唔滿意嘅，你又講出嚟。咁嘅提議，咁嘅問題咧，我覺得係非常之真誠嘅。但係如果大家喂做都未做過就去質疑，喂點解你要咁放啊？點啊咁樣，即係咁有陣時候再加上冇禮貌嘅語氣啦，係咪啊？咁我唯有就開動我嘅大炮咁樣嘴炮咁樣砰㗎啦，好嘛希望大家中意我呢個出品啦，絕對係做生意嘅出品嚟嘅不過就蝕死我開高價嘅話咧，啲人又唔肯食豬油渣咁 cheap 嘅嘢，點解會咁貴？梗係啦，真材實料啊嘛，好嘛？多謝大家收看希望大家中意啦，拜拜，去食嘢啦，我已經睇住佢流咗口水好耐啦，拜拜。